Hello，我叫 Caesar。咁總共我就攞咗5個 offer 啦。香港我就攞咗一個 ConU 嘅 Medicine MBBS offer。英國嗰一方面我攞咗3個 Medicine offer， 一個係 UCL， 第二個係 Kings， 第3個係 Newcastle。而我亦都攞咗一個 Biomed 嘅 Kings offer。最後我係揀咗 UCL 嘅 Medicine course。呢2年報大學嘅 journey 入面係 agent 係真係幫到好多嘅。Kevin 幫得我最多嘅一個點就係英國報大學呢一樣嘢，一開始係完全冇呢一個觀念，即係你完全唔知個 timeline 係點樣 work， 你幾時要做啲乜嘢，幾時係個 deadline 咁樣。一開始我係連即係 UCAT 都未開始嘅，咁佢就首先就講咗 UCAT 點樣規劃啦，即係最 basic 咁樣，起碼去令到我知道即係你要幾時開始做 mock 咁樣啊，幾多份 mock 你大概要做到啦。而佢一開始亦都俾咗一啲 personal statement 嘅 example 俾我睇，咁即係起碼我知道去做一個好好嘅 personal statement， 我要起碼睇可能1-2本書咁樣，或者我要真係有可能2-3個 volunteering experience， 仲要去點樣去喺呢個 experience 入面 record 低一啲好重要嘅moment 啦，咁我先可以寫落去，令到我個 personal statement 更加嘅豐富咯。咁喺做晒啲全部 UCAT personal statement 之後，咁佢都幫咗好多嘅。我覺得主要係喺文書即係 document 嗰方面啊，因為有陣時大學去嗰啲即係 UCAT profile 啊，又要一啲 document 啦，有啲 detail 時候即係你真係唔知點樣填嘅。然之後你去每一間大學 specifically， 佢又會可能叫你 provide 啲 ID 咁樣，或者其他好濕碎咁樣嘅 document， 咁即係你真係一開始 no clue 啊。咁佢身為一個好有經驗嘅咁樣 agent， 佢就真係知道點樣可以好快咁樣去搞掂呢一啲嘢啦。咁同時就係佢都係好敬業啦。有陣時可能真係 UK time 係香港 time 夜晚先有時間揾佢，咁佢都可以好快咁樣覆得到我啦。咁樣就俾好多 support 我咯，俾咗好多 emotional support 我啦。咁即係可能嗰陣時我 UCAT 考完之後，我都有揾佢，咁佢都有即刻咁樣就恭喜我啊。咁如果有任何嘅好消息，咁都係第一時間同佢分享，而佢都係好熱情咁樣回應咯。所以我覺得呢一個 emotional support 呢一方面都係俾咗好多俾我啦。報大學呢一方面有啲咩 tips 啦？喺英國呢一方面就係覺得 UCAT 呢一方面嘅 tips 就係唔好睇少呢一個分2方面，一啲係 time， 一啲係 non-time 啦。咁做 non-time 固然係需要啊，但係我覺得做 time exercise， 尤其是可能 verbal reasoning 呢啲，即係普遍香港學生比較弱呢一方面啊，都要早少少開始。即係如果你唔明白呢一個 time pressure 係幾咁嚴重，因為 UCAT 其實最重要就係 time pressure， 其他地方即係 difficulty， 老實講，可能 quantitative 做數學其實以正常數學嘅水準已經好容易應付得到，但係個時間係真係好短咯。所以一開始明白個時間幾短係好重要嘅一樣嘢啦。咁亦都一個好重要嘅一個點啦，就可能你每個禮拜可能做1份咁樣，你都可以同時擺落去一個 Excel table 咁樣，就睇你自己嘅 progress 係有冇上升或者下降。咁你就睇下你呢一個 new 嘅 approach 究竟係啱你啊，但係唔啱你咯。In terms of 可能 interview 嚟講啦，香港嘅 interview 即係 ConU 嘅 interview， 我做過就可能冇英國嗰邊咁難啦。但係我覺得兩邊 interview 都係需要一定嘅 skill 啦。咁我記得嗰陣時就係我嘅 agent 就揾咗啲好 professional 嘅 interview 嘅 tutor 俾我啦。咁我覺得係好重要嘅一樣嘢嚟嘅，即係首先你要揾到啲好有用嘅，即係幫到你嘅 interview tutor 啦。仲要佢哋唔係真係 hea 住上堂嗰隻。因為 interview 嚟講，其實佢係即係相比起你可能學校讀書咁樣，或者你做 UCAT， 佢唔係有一個好特定嘅 platform 你可以 learn from 啦，或者有本書你可以直接學晒所有嘢嘅。你大部分學習嘅內容啦，係真係同人溝通，從做過呢個 interview 嘅人溝通，你先可以學習得到嘅。我就好多謝 agent 幫手，就揾到啲 tutor 俾我啦。我嘅 tips 就係有啲 criteria 嘅 interview 嚟講，咁首先你就一定要一定嘅 structure 啦。咁可能如果我真係做緊 interview， 你真係一開始你會有一個 line 就話可能我接落嚟會講幾多個 point， 然之後真係要好有 structure 咁樣 first 啦，然之後可能 afterwards 咁樣，然之後 at the end 咁樣，即係令到個面試官真係明白你講啲乜嘢啦。咁唔單止你要 structure 啦，你仲要唔可以太多 structure，咪嗰啲就可能答到好 formal， 咁佢哋都係唔中意嘅。佢哋中意一個可能 communication style 咁樣嘅嘢，因為佢哋身為即係可能老師啊，咁佢哋都想你係一個即係有趣嘅人啦，咪就係好死板咁樣。咁你都要可能 balance 得到你嘅 structure with 你嘅一個 communication 嘅 style 啦。